星期喺一張平平無奇嘅談判台上面，又或者一場錯綜複雜嘅社交博弈入面，明明對方講嘅說話聽起身滴水不漏、情理兼備，但你直覺就係覺得佢引你踩坑，呢種講唔出嘅唔舒服令你成個人繃緊晒，又或者你自認待人好有誠意，喺職場毫無保留咁付出，到頭來次次都俾人輕易拿捏，甚至淪為利益交換嘅犧牲品，最後仲俾人扣上老好人呢個標籤。中華古籍浩瀚如海，有一本書歷代統治者都將佢視之為天下第一禁書。個星期佢唔係講神鬼妖怪嘅志怪小說，亦都唔係什麼淫邪歪理，反而係一本直插人性最深處、冷酷到令你背脊發涼嘅生存邏輯指南。鬼谷子2000幾年以嚟，歷朝歷代嘅權謀之士、軍事家、商界大佬，個個睇到愛不釋手，但同時又極度忌憚，皆因佢揭穿咗人類社會運作最底層嘅真相。星期世間萬事萬物本質上就係一場冇硝煙嘅博弈。今日我哋唔講嗰啲枯燥乏味嘅權術套路，專門拆解鬼谷子入面咧逃避封殺2000幾年嘅暗黑底層邏輯。星期睇下真正手握社會資源嘅人到底點樣精準撳開操控人心嘅終極開關。點解鬼谷子會被列為禁書？皆因佢唔單止教人做人，更教人睇穿人心。呢期喺古代封建統治嘅邏輯入面咧，呢類書籍嘅存在本身就極具顛覆性。如果人人學識呢套心法，仲有邊個心甘情願俾人洗腦？仲有邊個盲目順從上位者？星期好多人都誤解咗鬼谷子，以為佢係教人陰險狡詐嘅邪術，實則佢係一本博大精深嘅心理行為學。書入面提出所有人際關係，歸根到底就係板同恰。板就係打開觀察，引導對方；恰就係收埋靜觀，封閉自己。絕大部分普通人成世人都只可以處於被板嘅被動狀態。你嘅情緒輕易被廣告、輿論、社交平台牽動，你嘅決定受他人暗示、環境壓力左右。星期你以為自己係獨立思考，其實只係俾人預先設定好程序嘅傀儡。鬼谷子開宗明義第一篇就講板合。所謂板合核心就係識得觀察人幾時會鬆口，邊種環境之下會放下戒心。你有冇發現真正嘅高手從來唔會同人拗交，皆因佢哋明白爭辯只係板術最低層次嘅用法，非但說服唔到人，星期反而會激起對方嘅防備心理。高手嘅做法係運用一套反應術，先拋出一件無關痛癢、對方實應承嘅話題，引佢講出第一個係。當一個人習慣咗不斷點頭認同，戒備心自然會大幅降低。呢個就係最基礎嘅心理引導手段。你可能會話呢個唔就係心理學講嘅登門檻效應？冇錯，但鬼谷子早2000幾年前就將呢套邏輯整理成一套完整嘅生存心法。如果你唔識呢一開一合嘅規則，無論職場拍拖，抑或每一次社交應酬，個星期你永遠都只係被動任人擺佈嘅棋子。我哋再深入拆解呢套邏輯嘅深層內涵，板恰唔單止係交際手段，更係對時機嘅敏銳判斷力。古人有言：板恰者，道之大化，說之變也。意思係板恰係天地大道運轉嘅關鍵，亦都係游說溝通嘅根本。好多人喺職場處處碰壁，並唔係能力唔夠，而係唔識拿捏板恰時機，本末倒置。需要主動板嘅時候，即係主動出擊，坦誠溝通，展現自身價值。你反而選擇合，退縮沉默，被動等待。需要合嘅時候，即係靜觀其變，守住自身底牌，抵禦心理攻勢。你又衝動開口泄露底線，盲目站隊，呢種時機錯位，不單止令你喪失主動權，仲會令你淪為博弈入面嘅犧牲品。學識板合嘅第一步就係學會冷靜分辨。每一次交鋒開始之前，先諗清楚對方而家係想撬開我嘅心思，定係想收埋自己嘅底細。睇透呢一點，你先可以擁有俯瞰全局嘅視野。鬼谷子入面有一招最令人心寒，叫做飛熱話。
簡單講，星期就係揣摩對方心底真正渴求，用說話好似魚鈎一樣，勾出佢內心最隱秘、最渴望嘅慾望，將佢牽制住之後，好似操控木偶咁樣左右佢嘅行為。聽起身好恐怖，係咪？但係現實社會入面，每一場成功嘅銷售，每一次巧妙遊說，甚至所有 PUA 陷阱，全部都係運用呢套心法。當你渴望得到他人認可，操控者就會不停吹捧你；當你驚俾人孤立，佢就會暗示你唔跟佢嘅意思做，你就會處處碰壁飛厭嘅核心。星期就揾出每個人嘅軟肋開關，有人貪名，有人逐利，有人好虛榮，有人驚恐懼。通曉鬼谷子嘅人，短短幾句交談就會用反應術測試出你嘅弱點。一旦撳中呢個開關，你嘅判斷邏輯就會完全偏離自己本心呢套，唔單止係權謀，更係生存博弈之道。如果你唔識抵禦，就好似被魚鈎牢牢勾實嘅獵物，不知不覺受人牽引，仲以為所有決定都係自己嘅心意。再講揣摩之道，揣係暗中估透對方本意，摩係透過外在試探觀察對方嘅真實反應。3個星期，好多時候我哋會被人欺騙，就係因為太急住表達自己，忘記咗去揣度人心。對方講我好欣賞你嘅才幹，真係單純稱讚，有可能只係想引誘你投入心力，星期去做一啲你根本唔認同嘅事。所謂摩就係設置唔同情景，試探對方，觀察佢情緒起伏，睇佢會唔會唔經意間泄露心底真實諗法。呢種試探手段，星期喺現代商業競爭入面至關重要。大人物見面，多數唔會一開口就講正事，反而先傾閒偈，講趣事。其實就係互相摩擦，睇對方反應格局同心理承受力。星期唔識呢一層，你嘅社交永遠只停留到表面，永遠結識唔到真正可以幫到你嘅核心人脈反應術嘅精髓，係透過對方嘅細微反應，反向推斷佢隱藏嘅訊息。星期，譬如你拋出一個問題，對方眼神躲閃，刻意轉話題，全部都係破綻。博弈入面最有價值嘅資訊，從來唔係對方講咗啲乜，而係佢刻意唔講嘅嘢，同埋佢面對特定話題時嘅細微神態動作。唔識分辨呢啲細節，你永遠只可以睇到表面假象，輕易俾對方精心包裝嘅誠懇話術迷惑。其博弈論入面有個概念叫信息不對稱，而鬼谷子就係教你打破呢種信息差，學識觀察人心，你就唔再係任人操控嘅對象，而係掌握博弈主動權嘅人。要讀懂呢套心法，首先要承認人性嘅複雜。人性唔係非黑即白，而係灰色地帶。好多人行事屢屢受挫，就係太過篤信人性本善，忽略咗利益當前、以人優先自保嘅本能。喺呢個社會，真誠係難得嘅品質，但自我保護係必備嘅底線。我哋提倡待人真誠，但真誠一定要設立邊界，毫無防備嘅坦誠。星期喺博弈入面等同於無條件妥協，係最愚蠢嘅選擇。我哋要做到外圓內方，對外處事圓滑得體，內心守住自己嘅底線。星期唔好輕易俾外界嘅言論左右自己嘅判斷呢，就喺鬼谷子帶給現代人嘅啟示。千祈唔好將自己嘅思考邏輯變成任人取用嘅資料庫。面對飛葉術呢種心理操控，唯一化解方法就係反向飛惑。當有人想用吹捧籠絡你，你要保持冷靜克制，用客觀事實打破佢嘅情緒誘意。呢樣嘢需要強大嘅內心定力。你要清楚，但凡有人逼你即刻落決定，令你瞬間大喜或者極度焦慮，背後一定暗藏圈套，預示強迫自己慢半拍。星期延遲自己嘅判斷，係抵禦飛泣最高效嘅方法。皆因所有心理操控都有時效性，只要拉長思考時間，強烈嘅情緒暗示就會慢慢淡化。對方精心搭建嘅誘導邏輯缺少持續心理刺激，自然會瓦解。講返做決策嘅智慧，書入面有個概念叫底絲，即係裂縫流動底絲，
就係修補裂痕，或者善用矛盾，放喺現代團隊管理入面非常實用。出色嘅領導者唔會刻意製造紛爭，而係及早察覺團隊入面細微嘅矛盾隱患，喺釀成大禍之前修補化解其，又或者順勢轉化矛盾，創造機會。呢種思維屬於逆向博弈。普通人淨係睇到眼前利益，高手卻專注揾漏洞。有矛盾嘅地方就有痛點，有痛點就蘊藏機遇。但呢種機遇唔係掠奪他人，而係整合資源解決貧難題，實現雙贏。呢種境界已經超越單純操控人心，上升到創造價值嘅層次。再講權衡，權係秤砣，衡係平杆權衡，即係精細衡量利弊，對比取捨。好多人做決定，總係被情緒人情左右，礙於朋友情面，做出損害自身利益嘅選擇。但鬼谷子提醒我哋，星期身處複雜嘅人際博弈場，一定要建立一套客觀理性嘅自我評判標準。無論維繫人際關係、揀項目、規劃事業，都要用呢套標準衡量其呢個選擇符唔符合我嘅長遠核心利益，會唔會埋下後患？對方嘅價值配唔配得上我付出嘅時間同成本？心底建立起呢套冷靜嘅評估準則，先唔會被甜言蜜語綁架。好多人抗拒呢套權謀心法，覺得太過功利陰暗，但不妨留下。如果唔識分辨呢啲套路，你又點樣保護自己？上司拿為公司付出做藉口，無限壓榨你，就係用非一勾住你嘅責任感。社交平台推送挑撥情緒嘅資訊，博取點擊係用板盒操控你嘅注意力。營銷商家製造焦慮、飢餓感，引誘你買無用商品，係用揣摩拿捏你嘅潛意識。2000幾年前嘅古人早已睇透現代社會所有心理套路。我哋研讀鬼谷子唔係為咗算計傷害他人，而係俾自己喺套路遍地嘅世道入面披上一層心理防護甲，學識分辨他人嘅暗示，隔絕無用資訊干擾，星期守住自己嘅心理邊界。呢種自我保護本質係內心獨立。好多時候我哋會俾人操控，皆因太過在意外人評價，渴求他人認同其，依靠群體獲得安全感。呢份渴求就係操控者手上最好嘅籌碼。試想，如果一個人內心足夠強大，唔需要任何人認可，星期唔需要外界標籤證明自身價值，仲有邊個可以拿捏佢呢？亦都係鬼谷子重視內性嘅原因啊！當你內心自洽，唔需要依靠外界填補內心空虛，先可以獲得真正嘅自由。呢度要分清靜嘅真正含義。好多人以為靜就係乜都唔做，實則真正嘅靜係動中取靜。就算身處劍拔弩張嘅談判，錯綜複雜嘅利益糾葛，內心都保持平靜通透，清晰睇清每個人嘅私心同每一條路嘅走向。擁有呢種定力，眼光自然勝過情緒化嘅人。只要保持冷靜，就好容易揾到對方說話入面嘅破綻，避開刻意設下嘅陷阱。呢份不動如山嘅心境係最高級嘅自我防禦。講返現代人點樣將呢套智慧運用喺日常生活。第一，建立資訊過濾網，唔好輕易相信第一眼見到嘅信息。任何令你瞬間大喜大悲嘅內容，都要打個問號。背後操盤嘅人係邊個？佢真正目的係咩？我而家嘅情緒係發自內心，定係俾人刻意引導？第二，學會多角度審視問題。做決定之前，代入對方角度諗，如果我係佢，想得到啲咩？再以旁觀者角度思考，無關之人會點樣睇呢件事？第三，懂得適時沉默，沉默就係最好嘅合術，最強嘅防禦手段。資訊氾濫嘅時代，少說話可以避開無數無謂爭論同思維陷阱。其實通曉整套心法之後，你反而會更加願意真誠待人。點解？皆因你咧明白，所有心機操控最後都會反噬自身。習慣算計他人嘅人，終日活喺猜忌入面，永遠建立唔到真心信任，時時活喺警惕焦慮之中。咁樣嘅人生毫無意義。真正強大嘅人，睇盡人性陰暗，依然選擇清醒地釋放善意。
呢份善意唔係天真單純，而係歷經世事之後嘅通透慈悲。你看透人心，但唔會刻意傷害人。你通曉博弈，但待人始終坦蕩，唔再被他人意志裹挾，坦然接納世界唔完美，先算真正跳出呢場世間大局，身處繁雜嘅時代。願你既能睇透人心，亦都守護好心底純粹嘅本心。研究人性唔係為咗利用慾望傷害別人，而係當有人想算計你嘅時候，你可以從容站穩陣腳。唔單止係傳承傳統文化，更係對自己人生嘅深度修整。世間再喧囂，人際博弈再多，只要心底有一把衡量是非嘅秤，星期你永遠唔會淪為別人棋局入面嘅棋子。回望2000幾百年，人類嘅慾望同恐懼從來冇變，時代環境不斷轉變，但人性底層邏輯貫古不變。星期我哋依然會喺利益面前掙扎，喺人際關係入面受傷，做選擇時迷茫無助。但讀過鬼谷子，每當陷入困惑，你都可以揾到直達真相嘅路徑。唔好俾禁書陰謀論嘅標籤誤導，佢係一本極佳嘅自我覺醒讀物，教你喺紛亂俗世守住自我嘅生存寶典，用呢份清醒審視職場感情同日常瑣事。星期好多令你徹夜難眠嘅糾葛都會變得簡單，只因你終於分清邊啲係自己嘅底線，邊啲係他人精心編排嘅劇本，去閱讀去領會啲，但唔好俾呢套權謀定義自己呢，就係現代人傳承傳統文化最好嘅方式，亦都係對自己人生最深沉嘅負責。當呢份古老智慧內化於心，你自然無堅不摧。真正嘅力量從來唔係控制幾多外人，而係終於掌控自己。下次再遇到有人刻意施壓引導你判斷，不妨停低2秒，心底用鬼谷子嘅思路觀察一番，你會突然同眼前嘅紛爭拉開距離，跳出困局，做個清醒嘅旁觀者。呢份清醒係現代人最珍貴嘅特權，唔需要顯赫身份、雄厚背景、升旗，只要擁有看透人心眼光，任何場合都可以從容應對。呢就係知識嘅力量，智慧嘅光芒嘈雜世間。希望你可以聽見自己內心嘅聲音。喺呢場無硝煙嘅博弈入面，堅定守住自身立場，保護心底純粹。我哋研究鬼谷子嘅終極目標，唔係成為精於算計嘅惡人，而係遇到心懷叵測之人時，有智慧化解圈套，有定力拒絕誘惑，有勇氣追尋自己真正想要嘅生活。記住，世間最珍貴嘅2樣嘢，就係你嘅注意力同獨立思考權。千祈唔好輕易交俾任何人，無論對方地位幾高，說話幾動聽，都一定要經過自己審視權衡，唯有咁先算活出真正嘅自我價值。千祈你嘅人生係屬於自己嘅作品，唔好做任何人嘅試驗品，守住本心，守住邊界，先係人生最大嘅贏家。願你睇清人性底色之後，依然熱愛生活，心懷希望。星期呢份唔單止係鬼谷子留低嘅無價智慧，亦都係我哋面對複雜世界最後嘅溫柔同堅持。最後喺充滿變數嘅時代，謹記真正嘅頂尖高手從來唔係精通幾多權謀，而係無論跌落何種困境都保持清醒、獨立、內心堅韌，憑住一顆純粹本心行得最穩最遠。透過研讀古老智慧，揾到屬於自己嘅力量。無論外界風雲變幻，都可以喺亂局入面穩坐釣魚台呢，就係呢本書被封禁2000幾年，依然值得反覆細讀深思嘅真正奧義。無論你係職場新人，抑或閱歷深厚嘅老手，只要想掌控自己嘅人生，就要時刻警醒自省內心。星期唔好俾外界剝奪獨立思考嘅能力。呢樣嘢先係人最寶貴嘅財富。身處充滿變數嘅未來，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持續提升認知，加固心理邊界，將鬼谷子當作打磨認知嘅試金石，喺人生呢場博弈入面不斷驗證修正自身處事方式。你會發現唔再輕易受人左右，擺脫無謂內耗之後，生活質素會有質嘅飛躍。你唔再係隨波逐流嘅普通人，
而係可以喺風浪入面冷靜掌舵嘅船長。呢份心境先係真正嘅強大啦。慢慢體會沉澱呢份智慧，將佢融入自己嘅人生底色。我哋嚟到呢個世間，唔好做任何人嘅工具，而係實現自己嘅心願。唔好俾算計你嘅人阻礙前行之路。堅定目標，看清局勢，穩住自己節奏，喺吐露重生嘅世道走出屬於自己嘅坦途呢，就係對鬼谷子最深層嘅致敬，亦都係對自己人生最好嘅交代。願你此生看透博弈，卻唔會被博弈困住；洞悉人性，卻唔會被人性傷害，最終活成強大、真實自在嘅自己。呢段唔單止係一場修行智慧嘅旅程，更係一場奪回人生主導權嘅反擊戰。共勉，願你喺人生大戲入面牢牢揸住屬於自己嘅劇本。